馬來西亞吉隆坡華人粵語講到啷啷聲，連唱粵劇都好耍家㗎喎。有來國咩恨？我係馬來西亞番禺人，我講咗83年係講府話咯。你屋企係幾時嚟到吉隆坡呢邊嘅呢？哦，我阿爺咧喺番禺咧，番禺廣東番禺過嚟就喺彭坑嘅一個埠仔嗰度做餐館嘅。係18幾年呢？定係19幾年呢？定係19初啦，1900年初少少，初少少啊。番禺啊邊度呢？有冇翻去尋過根呢？咁樣尋唔到。我阿媽又同我講，佢講咧，因為你阿爺過嚟咧，帶埋晒啲神主牌嘅講。咁都好難揾到嘅咯。我真係好後悔，到今時今日都尋唔到。有冇翻過去廣州番禺嗰邊？有，我頭一擺翻到去咧，我仲除晒個鞋，第一物企喺番禺。我翻到番禺幾開心啊！馬來西亞啲華人啦，對於即係我哋中國好愛國嘅。咁你屋企啊，你嘅小朋友啊，你嘅細路佢哋啊，喺家族裏邊咧係講乜嘢語言？講廣東話咯，廣府話。廣府話啊？你哋叫廣府話定廣東話？廣府話喎。廣府話係咯，好得意。即係你父母嗰代傳俾你就話叫廣府話。廣府話。你覺得點解家庭要堅持講廣府話咧？咁樣我阿嫲教落，我阿嫲4會人嚟嘅。佢家教好好啊，即係入屋叫人啊，食飯叫人啊，咁樣啊，入廟拜神，教到好規矩嘅。係我哋用廣府話，就算我啲子女係全部讀英文嘅，都係講廣府話。即係翻到屋企都要講廣府話。我就中意粵劇啦嚇。嗰時1970年，我就好中意學做戲嘅，唱咗55年咯。咁你認識身邊有幾多人係因為粵劇咁無形之中咧，又將粵語傳承咗落去咧？係咪好多咁嘅現象？好多。我哋喺吉隆坡啊嚇，吉隆坡馬來西亞都好啊。讀英文書嘅人咧，多數中意唱粵曲嘅。咁我哋好多個咧翻譯嘅，用英文咧放落中文嗰度嘅。哎呀，即係譬如話落花，跟住LOK 花 WAA， 係啊，一隻字嘅。所以你係認為粵劇係咪構成咗一個粵語文化圈咧？喺你理解，可唔可以咁理解咧？都可以，都係啦。我係番禺人啦，我係雪龍番禺會館咧，我哋一個即係講唱粵曲嘅中心，就推動唱粵曲。咁我就喺廣東會館又教導，所以你睇佢幾多後生仔咗嘅人嚇玩音樂啊，唱粵曲，即係呢個傳統嘅個文化咧繼續傳落去。